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啟德運動場，就係傳說中18蚊先可以入到嚟嘅運動場。冇老鼠，冇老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Yoyo 嘅 channel。今日去跑啟德運動場，出呢個宋皇臺站。其實都唔使驚揾唔到個出口啊，因為成個地鐵站都係行邊個出口。到咗呢個 D 站，但係呢度入唔到去。我要喺第二邊兜入去咯。啟德摩呢幾個摩咧係好鬼多嘢食嘅，所以咧大家記得早啲跑，跑完之後咧喺呢邊食嘢。美食指南，見路就行咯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入去，點樣入去，完全唔知點樣入去咯個運動場。點樣入去㗎？你跳落嚟啦！我點樣入嚟㗎？我要行邊度啊？嗰邊。我喺啟德呢度蕩失咗路，我唔知點樣走入去咯。黐線，佢哋已經到晒啦。途中我行咗去最上面咯，我就嚟去到 Stadium 嗰邊咯。嗱，我又走翻落嚟 D 站呢度啦。點？黐線，我終於過到嚟啦！我啱啱兜咗上去嗰邊，真係好低啦。勁搞笑！嗰啲八達通唔係嗰啲咩 QR code，我已經去跟住啦。幾靚喎呢個位。酒店 check in 啊嘛。係。首先就要 download app 先，然之後撳入去 running 嗰度啦，揀你想跑嘅時段。大家記得預早預約啊，因為咧其實真係會 full 㗎。之後就係俾錢啦。好複雜啊呢單嘢！我 log in incorrect 嘅點解？低能的㗎！哇，你左定右啊？哇，好。好 ，Hi 靚女，好似你點解兜勁大聲先落翻嚟啊？好清潔咁喎個樣，然後就幫你加油。大家好，我哋依家嚟到呢個啟德運動場，今日嚟跑 program。我哋都係俾咗18蚊嚟跑步嘅人類。冇老鼠，冇老鼠。Pinky 嘅，係啊，我就得着 Pinky。你坐低㗎？我坐低啦。Hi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啟德運動場，就係傳說中18蚊先可以入到嚟嘅運動場。你實測咗今日喺宋皇臺過嚟係實測咗喺宋皇臺過嚟係快啲嘅，快過啟德站嘅。但我行錯路，我兜咗上去嗰邊。勁遠嘅，啱啱兜咗上嗰度，呢度。你左右揀錯咗。係啦 ，Jackie 就同我講話唔係嗰邊，我又兜翻落嚟，跟住原來係宋皇臺站 D 出口一出嚟就係啦。我就係啟德大過嚟嘅人。俾大家睇下我哋揸機嘅 Jackie 兄。喂，攝影師大哥。係啊，佢啱啱喺呢個首爾馬跑出呢個2小時52分53分嘅全馬成績。好彩嘅。好彩，你睇落大雨。其實佢暗爽緊，好彩啫，好彩啫。爽半年㗎啦。係。跟住今日仲有呢個靚女同我一齊跑。我哋今日跑咩啊？今日跑800米。 800米，我哋跑800米同埋兩個85米啊！我哋記錯 program。跟住之後仲有嗰兩個拍緊拖嘅人類。哇，鬆度好大喎，可以。終於到啦！點解你用咗幾耐行過嚟啊？係我嘅老 best 同埋我老 best 嘅 boyfriend。仲有一個 Connie， 哎衝緊線啊！呢個一線呢個 Connie， 佢今日跑呢個400米 interval， 衝緊線呢個靚女。開 program，Go！
好攰啊！咁然冇嘢好講。冇嘢好講，開太快。啱啱係做唔到咯，我就知你縮起晒。唔知係因為係咪因為隻鞋？我哋今日練完啦，佢跑得好快，佢都跑得好快。跟住我爆咗，我跟住佢跑，跟住爆咗。講個秘密俾你聽，我都爆咗。 OK，我講個秘密俾你聽，我第一次練你衰咗，但係你跑好快，多謝。黐埋你嘅。咦係喎，我108， 108啊！我哋呢度百幾蚊嘅運動場，百幾蚊嘅運動場。體驗完成。睇下呢個運動場，哇！你見到啲乜嘢？我哋見到㗎。唔知見到啲咩？要講啲咩？耶！我哋今日咧就跑呢個啟德運動場，成個運動場冇人㗎，冇人，因為呢個運動場要俾18蚊嘅入場費。18蚊入場，唔係18蚊入場嘅運動場。係咯，好似佢18蚊起出嚟咁樣。咩感受啊？所以嚟得跑步嘅人咧，都係真係練跑嘅人，就冇咗嗰啲運動場喺度慢慢散步啊，跟住玩嘅人咯。正唔正啊？就超正，超正。體驗而家想練跑咧，就可以過嚟呢度跑步。好，Yeah Go！啟德運動場。今日呢個靚女，哎呀！啟德運動場。等。你跑步定係食糖㗎？嚟拍片啊！嚟跑步啊！嚟拍片嘅。我想有禮物。我男朋友喺邊？你男朋友喺出面等咗你好耐啦。男朋友喺邊啊？我哋男朋友咧 Connie 冇啊，陰公。一個又話要揾男朋友，另外一個係等男朋友。咁我哋兩個咧，我哋兩個咪我係你男朋友。我男朋友啊！係啦，揾到男朋友啦！做咩？同人加影喎。呢個係等咗我哋勁耐嘅 Jackie，等我哋玩。係啊，冇錯。Yo！我哋今日嚟到睇。1、2、10，影瞓咗，你反正瞓咗。我哋到底嚟影相定係嚟跑步？今日我哋就去討論度極高嘅啟德運動場。我哋今日嚟到啟德運動場，俾18蚊入場費嘅運動場，跑步嘅人嘅運動場，做 YOYO 玩唔到入口嘅運動場，點樣入去㗎？光線充足嘅運動場，場地有密碼鎖、沖涼乾濕分離，地方夠大。最緊要係成個場都冇乜人，跑啲衝圈就啱晒啦。所以跑太快爆咗。冇嘢好講。但係傳説中18蚊先可以入到嚟喎。跑咩啊？今日有 Natalie，我哋跑首爾馬 PB 嘅 Jackie， 3啱啱開始跑步但係跑好快嘅 Connie，400米以後 Tiffany 仲有佢嘅成功。我男朋友係邊？男朋友係邊啊？我係你男朋友。我男朋友啊，都男朋友啦。跑步定係食糖㗎？拍片嘅嚟跑步。我哋覺得18蚊抵俾，你又會唔會俾18蚊跑步呢？好。我哋要喺度影緊。走人。喂，你兩個得唔得㗎？咁樣黐埋一嚿。唔得㗎，唔得嘅。哇！我個老公啊，係我個老公仔啊，我老婆。後面嗰兩個喺度依依泣泣啊！冇啊。如果佢兩個分咗手之後睇到呢影片會點？咁希望佢哋唔好分手。哇！我哋啱啱好賤啊！我哋啱啱話如果你哋兩個分咗手之後睇呢段片會點咯？
哋話你哋兩個唔可以分手啊！我哋唔可以㗎，唔可以分手，我哋兩個就唔會分手。甜過個手粒仔，唔係咯，拖晒手仔咁。記得 CLS 同 subscribe 拍多啲片俾大家睇。